好多年前啦，十幾年前，我記得我當兵嘅時候呢，我當嘅兵房呢就係響陳德亮嘅。咁樣十幾年前我當呢，我記得我嘅 camp 房入邊係有400幾人，400幾人係分開男同女啦。咁樣呢件事呢係發生響女宿舍嗰邊嘅，每一日都要有大概係8個人去守夜嘅。咁樣有一晚呢，有個馬拉妹就守夜啦，佢就睇到對面有一個女仔坐住槓桿，叫佢過嚟樓去傾偈。但係點解有槓桿呢？其實有原因嘅。咁樣我哋當兵呢係好成，因為我哋冇得玩電話嘅。咁其餘嘅時間呢，我哋就會揾啲嘢嚟做咯，即係自己 DIY 響樹嗰邊啊，綁啲槓桿啊，或者係整啲滑滑梯，類似咁樣坐下咁樣嘛。隔一日呢，呢個女仔就失蹤咗啦。哇，緊張！佢就唔見咗3日。我哋就全部都知道呢件事啦，咁就報警去成啦。過咗呢3日過後，嘅女仔就出現翻向張床嗰邊，無啦啦咁我出現翻。係咁我個守更嘅人有冇睇到佢翻嚟？冇嘅。哇，好邪喎呢度係嘢。佢講佢冇離開過，佢只不過係響守夜嗰邊行過去同佢傾完偈，翻去阿尾翻去瞓，過後就已經失蹤咗3日。但係你呢件事呢，因為比較嚴重，所以嗰陣時呢個 case 咧係冚到好實嘅。